嗨，咁多位，今日要介紹咧就係扭計骰啊！我有3個，我仲有一個呢啲叫做山城山扭計骰嘅，呢個魷魚遊戲嚟嘅，呢一個就係正常版啦。扭計骰咧，記住唔好扭得咁大力，唔係嘅話你會好似我咁樣嘅，睇住啊！你係甩咗啊！不過唔緊要，你可以攞水筆油咯。例如呢個係紅色，唔知你睇唔睇到啊？係油咗少少紅色嘅。而呢個就係藍色，我留咗少少藍色。嗱，你睇下見唔見到啊？乾啲，見到啊？嗱，係啊，呢度係啊。首先教大家點樣扭啦。你要首先整白色嘅。我而家係推介我嘅色，如果我再識多啲，我再同你講。不過我未講拜拜啊。因為係咧，先扭白色最接近白色嘅扭過嚟，即係例如咁，就剩翻3粒啦，3粒啦，然之後繼續扭咯。有時咧，我朋友講話得唔得加矛啊？例如咁樣掹一粒出嚟，跟住再掹白色嗰粒插落去，跟住我講話咁樣太唔得。仲有咧，我教你啊，如果你識晒嘅話，你係可以比賽嘅。你比賽咧，首先你要睇，然之後咧撳住，然之後咧佢咧會講8秒、7秒嘅時候，你就要講，跟住係咁扭。不過咧你扭唔快嘅話唔緊要，我教你。首先將呢個頂落去，就可以頂得好快。但係咧，你又想咁樣嘅話，就咁樣。就可以咁樣。如果你擰後面嘅話，你唔好咁樣，好似咁樣啦。你唔好咁樣，係先揸住嘅，個手指尾頂，係。想扭中面就簡單啦，中間呢一面就攞中指整。我唔係佢中指啊，係攞中指咁樣整，係啦。就係咁樣啦。係，拜拜。